人人都 staycation，我哋都嚟 staycation 啦。10月頭呢，我同貓姨 book 咗 Grand Hyatt 嘅 staycation package。佢個 package 呢係包咗2個人嘅1晚住宿、早餐同埋晚餐。晚餐方面呢，你可以揀中菜或者意大利餐。我哋當時呢係 book 咗10月頭1個星期日入住㗎，價錢呢就係2500蚊。我係用虛擬銀行 Mox 嗰張 debit 卡俾錢㗎。俾完錢之後呢，同一日呢，佢就 cashback 咗1%，即係25蚊嘅現金回贈入我戶口度啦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 package 抵唔抵玩啦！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呢個呢就係酒店大堂，空間感都唔錯嘅。咁但係呢個裝修就比較老派啲啦。原來呢個 package 呢可以逗留嗰個酒店房24小時㗎。嗰日呢，我哋呢下晝4點鐘至 check in， 咁即係呢，我哋可以逗留到第二日4點鐘呢先至 check out 嘅，啱晒啲瞓到黃朝白晏嘅人啊！呢張呢就係酒店設施嘅地圖，露天泳池、健身室同埋 SPA 呢就喺11樓，意大利餐廳呢 Cucine 呢就喺2樓，早餐呢就喺地下大堂間 cafe 嗰度食嘅。咁我泳池呢分5個時段嘅。因為疫情關係呢，中午1點鐘至到2點鐘呢係清潔時間，就唔對外開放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嚟一個 room tour 啦。個廁所都好光猛㗎，洗手盆塊鏡鬥晒大，兩邊又有啲燈泡喺度，夠晒光俾女士們化妝啊！採用咗乾濕分離嘅設計，馬桶呢自己有間房嘅。側邊呢就沖花灑嘅地方啦，搖身一轉呢，後邊就係個浴缸啦。個浴缸呢冇遮冇掩㗎，連玻璃都冇喎，可以直接沖出到個廳嗰度㗎。不過呢都有個簾嘅，可以拉返落嚟呢，有啲私隱啦。間房呢都算寬敞啦，都幾有空間感嘅。我哋睇下 pantry 有咩嘢食同有咩設備啦。啲酒嘅種類嘅價錢啦，呢度有啲零食啦，有包薯片啦，有包好 cheap 嘅熊仔餅啦，係熊仔糖啊！有包好 cheap 嘅熊仔餅啦，有個2lips啦，有呢個格仔餅啦，同埋一罐雜果仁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度有啲咩啦。呢度有個熱水煲，呢度係乜都冇嘅。呢度有個喺上面打開嘅雪櫃啦，都幾得意喎。有啲凍嘅 vodka 啦，呢個係咪紅酒嚟㗎？呢啲我都唔知嘅。俾你睇下大細啦，好細支㗎。有啲奶啦，咁細支啊，睇手放喺度。係啦，咁呢度就有啲soft drink 啦，有啲橙汁啦。好似人哋咧有啲勁啲嗰啲雪櫃咧，係你一拎起佢就已經計你錢㗎啦。係啊，咁呢度有啲啤酒啦。應該唔使錢嘅。呢度有個 list 喺呢度。我就搖冧咗。啊，每樣嘢都要咩㗎？哇！喺疫情期間，佢哋都好貼身咁樣整咗呢一啲咁樣嘅。呢個咩嚟㗎？面膜 holder。唔係，呢個係面罩 holder、口罩 holder、mask holder。係啦，仲有啲酒精搓手液啊、紙巾啊咁樣。可能嗰日我哋晏 check in 啊，咁冇貨轉房啊，只係俾咗間樂園房我哋，可以望到11樓個泳池。咁我哋落去個泳池度睇下啦。去泳池嘅途中呢，會經過我哋嘅平台花園啊，好似個公共空間咁，可以喺度坐下睇下書啊、影下相，又或者食下煙仔咁啦。佢兩邊有啲樹喺度嘅，都幾舒服嘅環境。游泳池邊呢，有間酒吧同餐廳，可以一度飲住嘢，一度曬日光浴嘅。可能因為疫情關係啦，個游泳池都唔係好多人，
可以喺度坐下超下，都幾寫意㗎。咁我哋喺度 hea 咗陣之後咧，都差唔多時間食晚飯啦。呢個咧就係餐廳門口，門口咧有個麵包師傅喺度做緊麵包。呢條走廊咧就行去餐廳嗰個 reception 嗰度啦。咁左手邊咧 set 咗幾張台，就望住下面個大堂嘅。右手邊就一大排嘅酒櫃啦。呢度係餐廳入邊嘅環境啦，個落地玻璃咧就向住中環嘅。夜晚咧就望到個邦天輪嘅，氣氛咧都唔錯嘅。一坐低咧，佢就放低3條呢啲嘅意式麵包，叫做 Cuisine。啲麵包係新鮮出爐嘅，新鮮滾熱辣，好香嘅蜜香味嘅，加埋啲橄欖油嚟食，可以講係我2020年食過最好食嘅麵包啊！呢個咧就係 Staycation 嘅 menu， 咁就包4個前菜啦，1個意粉。主菜咧每人就可以2揀1啦，一個就煎鱈魚，一個就慢煮牛腿，咁最後咧有甜品同埋飲品啦。呢4碟咧就係前菜啦。第一碟咧就係牛仔肉，上面有啲吞拿魚醬嘅。第二碟咧就係芝士啦，上面有啲蜜糖俾你點啦。呢碟咧就係茄子，最後呢碟咧就係醃製過嘅魚。啲牛仔肉咧都好嫩嘅，咁配埋啲吞拿魚醬咧，鹹鹹香香，都幾好味嘅。之前我未食過呢個配搭，都覺得幾新奇。呢個芝士咧啲味道都幾濃烈嘅，貓姨就頂唔順啦，全部俾晒我食嘅。咁飲咗啲蜜糖咧，個味就冇咁勁啦。至於其他嗰2個前菜咧，就普普通通啦，冇乜特別。呢個咧就係海鮮意粉，入邊有啲魷魚啦，佢用咗啲芝士去煮啊，鹹鹹地溝埋啲海鮮味咧，有啲似鹹魚味，我覺得。跟住就上主菜啦，呢個就係鱈魚，呢個咧就係牛後腿，牛後腿咧就跟咗啲沙律嘅。個鱈魚咧擺盤好靚嘅，配咗啲菠菜汁，好似嚿魚咧喺個綠色沼澤度游嚟游去咁啊！至於個牛腿肉咧，侍應咧係經過10小時嘅慢煮，炆得非常之腍啊！基本上咧想用個叉嚟拮起佢咧都有啲難度。但係我覺得個茄汁咧就唔夠酸，2個主菜嘅味道就不過不失啦。唔同你哋講住啦，我哋食飯先啦。最後咧就上甜品，係 Tiramisu 嚟嘅，係由一個大盤度畢出嚟喎。啲咖啡味咧好香啊，但我略嫌咧啲酒味就濃咗啲。去旅行跟住行下當地嘅超市啦。我哋深夜時分咧就去咗銅鑼灣24小時營業嘅 Donkey。我會另外整條片㗎，剪好咗之後咧，你哋撳右上角嗰條 link 咧就可以 click 入去睇㗎啦。想知道銅鑼灣 Donkey 有乜嘢好嘢買，同埋深夜時分多唔多人呢？記住留意啦。第2朝咧就落去大堂食自助早餐啦。大堂有間花店咧都幾靚嘅。咁睇下早餐有啲咩食咧，我都覺得幾豐富嘅。呢啲就麵包啦，比較特別佢呢個有個血腸啦，同埋有個加拿大煙肉，雖然有啲鹹，但係好有豬味嘅。呢度有啲火腿啦，仲有唔同種類嘅穀物早餐。呢度有啲 yoga 啦，仲有各樣嘅果汁同埋生果。呢個就係我早餐啦。其實仲有啲粥粉麵飯嘅俾你食嘅，不過之前嗰晚就食得滯滯地，所以就冇揀到啦。總括嚟講咧，君悅酒店嘅服務同埋食物質素都唔錯嘅，地理位置又適中啦，去港島市區邊個地方都幾方便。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